個月光好靚啊！星仔，每逢個月光咁靚嗰陣，你向佢許個願呢，一定會心想事成㗎。真嘅？係啊！月光月光，我求下你保佑我大個一定要做官㗎，我要做個清官，捉晒啲貪官同埋壞人。叫埋你個爛官出嚟！混帳，你點解侮辱我哋大人？唉，區一個九品嘅資源官，都值得我方唐鏡去侮辱咩？方唐鏡，廣東第一壯士方唐鏡。呢張就係我個狀詞，我代表林元我控告黃老秋嘅老婆。喺林元我去佢屋企收租嗰陣，因為垂涎林元我嘅美色，所以意圖強姦。冤枉啊！係林元愛藉口收租，想強姦個老婆至真啊！大人去邊啊？大人去咗你爺爺嗰度啊！冇用嘅，我坐出非公在張。你非公我就直公咯。哎呀！你唔好以為你做官做得好叻啊！夠你嚟㗎爹。喂，你有冇記得我同你講過，做官咧要清如水，廉如鏡喎。阿爹，聽講你以前都係。係啊，我原來貪官啦。我個花名咧就叫做攣都咬得直，死都咬翻生。我真係做得陰公事多。咁你12個大佬啊，我一個都有到啊！搞到我咧年年都要白頭人去掃黑頭人，真係冇法子啦！我告老歸田，將啲家產掃晒出嚟做善事，咁樣啊，就補翻你一條命嘅仔。所以我而家寫咗個字俾你掛租堂，咧就係廉潔嘅廉。橫睇掂睇都分明係一個窮字嚟嘅。十三叔啊，大件事啊！大件事啊！十三叔啊，阿爺，咩事幹？嚟食糖水啊！番薯糖水啊！嚟啊！好靚㗎，煲得狗仔啊食啦！我係13啦，係嘛？啊？我有差唔多個咩？喂，細路啊，你揾邊個啊？我係你老公啊！咁你咧？我係你個孫啊嘛！哦，哎呦，咁大個女咯喎嚇！喂，老公啊，快食啦，咪凍。我係13啊，係嘛？十三叔啊，今次我哋發達啦，方唐鏡就由佢哋屈，我哋就喺中間執。好到非常啊！我咁貴買個九品官翻嚟，都係為咗咁啫。衰仔啊！叫你唔好做貪官㗎啦嘛，你咁都唔聽。方唐鏡啊，係廣東嘅第一個狀師嚟㗎，你去同人哋鬥，你諗都唔好諗啊！得㗎啦，我會㗎啦，爹，我哋走。走啦，爺！阿仔啊，仔，你唔記得個字啊？個窮字留翻俾你啊！喂！佢哋屋企喺度做咩啊？不才方唐鏡乃係前科舉人，二嚟係唔需要跪嘅。你呢個刁民方唐鏡就專門鋤弱扶強、雪中送屎，高中做你上司。咁就算啦。我想教訓你好耐㗎，老實講。係，多謝。聞得大人令壽堂交遊廣闊，無論華洋黑白一律照晒。大人逢人都叫契爺嘅功夫，在下都想領教咗好耐啦。咁又唔好咁客氣，不過我老母確係好好客。唔係啊，即係話麻做雞啊！
喂，咁你即係話我老母做雞啫，係咪？咁大人啊，邊隻眼見到在下喺落雪嗰陣啊送嚿屎俾人啊？呢下只係形容閣下嘅為人，咁在下亦都係形容大人嘅令壽堂為人友善啫。咁我都冇逢人嗌契爺啊！嗱，你分明呢層未知，不過黃老秋嘅妻子意圖強姦林員外就證據確鑿，請大人將佢定罪。佢老婆強姦佢，冤枉啊！大人，林員外今日嚟我屋企收租，調戲我老婆。我一翻嚟就見佢捉住我老婆對手，就撳住佢喺張台度，想強姦佢。我急起上嚟，咪揾碌棍幫下佢咯。點知佢啲家丁就即刻衝入嚟捉住我咯。嗱，林志榮，你捉住人老婆隻手就分明想強姦人老婆之真啦！誒，大人，哇！你今日好有官威，好有氣勢。係，仲好面色添，都咁上下啫。係咪朱砂上嚟啊？睇過。做咩嚟？喂！學大人話齋，捉住手就當強姦，我而家咪強姦緊大人咯。坐埋一邊睇我表演啦。其實就係林員外因為黃氏夫婦唔肯交租而想收翻間屋，咁黃氏夫婦唔單止抵賴，仲想強姦埋林員外嚟到威脅佢。請大人明察。唔係啊，大人，我哋間屋係林員外阿爹租俾我阿爹㗎，因為我阿爹救過佢阿爹，所以講明年租30兩，我哋年年都有交租㗎。有冇租契啊？攞張租契睇下。有。咁細張契仔點睇啊？契仔唔啱，仲有張契爺啊！大人睇邊張啊？契爺啊！乖，大人都未必唔叫人契爺嘅。嗱，張契爺喺度，大聲啲讀出嚟啊！本人林大福將大樹街石屋租與恩人黃老11家，未能報恩，萬一不交租亦可收回皇宮年租銀兩30，萬不能轉租別人，立此為據，本人兒孫不得有違。咁咪得啦，人哋話明唔交租都得噶嘛，何況有交租，你邊有得收屋啊？我哋年年都交30兩㗎。咁30兩啊？30萬兩至真啊，大人！哇，你講咩？大人有冇讀過書㗎？知你都冇讀過書㗎，等我嚟教下你啊！應該咁讀至啱啊，大人。石屋租與恩人黃老11家，未能報恩，萬一不交租，亦可收回。皇宮年租銀兩30萬，不能轉租別人。哇，咁嚟屈！大人可以判案未啊？遲遲未判，係咪想收錢啊？3000兩銀票呢，就冇你份。呢張啦，你係值咁多嘅啫，攞去啊！1兩，唔要慳翻。唔好啊！快啲啊！判啊！黃老秋欠人租金，着令即日搬出，將屋交翻俾阿林志榮。至於你老婆想強姦阿林志榮咧，強姦唔到，算啦。林員外果然大人有大量。告辭啊！冇陰功啊你！契仔，我勸你咧就早啲翻鄉下耕田，學人做官，盞有排你丟架。戚家都有花轎嚟接新娘喎，廢奴鬼都有人肯嫁嘅。嗰個包龍精咁屎都去做官啊，有咩事唔可以發生啊？你話係咪啊？飲茶啊！叔啊，叔，去邊處啊？邊處啊？出去行下啫。唔好啊，唔好。點解？實在係太唔似樣啊！如花，你出去睇睇個情況。包大人出嚟啦！有嘢啊，大人。咁啊，行後門。叔啊，安全安全，出嚟出嚟，冇事冇事。叔啊，歡迎你仆街。唔知係咪歡迎你喎，阿叔？點可能啫？我都唔係叫你仆街。點睇啊？好靚㗎，慢慢揀啊！買菜啊！幫襯買翻2斤啦，好靚㗎啲菜。
咗兩條街都冇事，睇嚟化妝真係掂喎。包大人，好靚油炸包大人，油炸包龍精啊！喂兄弟，唔明揸走豆腐啫，關包龍精咩事啊？包龍精呢個狗官仲臭過臭豆腐啦！定見啦，真係你講啊講油炸包龍精啊！今日講嘅係包龍星慘被數十大漢強姦啊！呢個貪官都算抵死我，俾人剝晒衫褲。我樣係咪真係咁乞人憎，真係咁討厭咧？有為你話我聽，你講真話。係啊，就算我望落你少少，真係有啲想嘔。做人嘅嘢講真之餘有少少保留好。大家細心聽我講啊！話説咧，呢個包龍星俾人拖咗嚟泥漿度打喎，仲塞佢食屎添啊！咁食下食下咧，又食得幾過癮喎！啲猛咁食，覺得好過癮。食到我包龍星係咪同你哋個個都有10冤9仇嘅？我假假地都係一個官，雖然話十分靚仔，都唔使咁樣踩法嘅喎。我信唔信件件都咁憎我，中意我嘅人舉手。唔高興至多唔舉手啫，你把聲走晒咁算點啫？去晒邊咧？你話嗰個？去立架撐啊！睇嚟大家都係針對我嘅啫。直情係啊！真係失敗，錢都貪唔到，搞到神憎鬼厭。我一定要好好地教育下一代，因為兒童就係社會未來嘅主人翁。只要佢哋喜歡我，我就有希望。小朋友。小朋友乖啊，哥哥錫。你見我點估得到一個小朋友居然有咁大篤口水？唔係啩？戚家個廢路鬼都有人肯嫁佢嘅？係。好犀利喎！喺我地頭開片都唔通知聲，有冇搞錯啊？京城第一神步炮頭，奉命捉拿40大盜，可我者死！搞成咁啊！阿仔啊，快啲接新娘啦！真係一朵鮮花插在冇分上，會唔會今晚動一逢個老公突然間瓜柴咧？瓜柴你就走去執人一劑咁啊！嗱，你講㗎咋，我冇講過啊！走！包大人，唔係，我絕對唔係嗱，老坑你唔好亂講嘢啊！唔係我報官拉你㗎！你唔使唔認啦，我聞唔到呢陣除啊！你大駕光臨，我哋戚家上下蓬蓽生輝啊！阿叔啊，呢條老坑欣賞你啊，湯雞還神啦！你欣賞我咩老坑？哎呀，你啲貪官，我哋啲奸商邊有得撈啊！大人，俾少少薄面，我飲翻杯水酒咁嚟，去咪去咯，嚟一下！你封利是得我哋喎！食！大家笑下，開心啲啊！快㗎啦，爭少少咋？哇，老坑你個仔咳得好緊要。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唔好咳到甩肺就得啦，大佬。冇事嘅。喂，咳嚿咩落嚟啊？喂，潤嚟喎，打邊爐啊，大佬。舒服晒。哇，好啦，大家休息下。喂，阿叔啊，你就拜堂啦，無謂諗啦。乜無謂諗啊？白把糖都得唔得啊？正話咳到連潤飛埋出嚟，夠膽死。係咪潤嚟㗎？你話係咪啦？多謝。遠君表妹，恭喜你今晚娶新抱。我哋做人後底乸嘅，都係定人高興嘅啫。係啦，表妹，聽講你收藏一本手抄嘅《華嚴經》，俾我睇下。
你行先。睇你班無名之徒，走到去邊？豹子頭，你卡把刀厲害啫嘛，夠膽放低把刀。好，上啊！豹子頭，你自雙手厲害啫嘛，夠膽唔好用手。好，喐佢啊！你似隻腳厲害啫嘛，你試下手腳刀都唔用啊！好，大聲公咁犀利啊！殺死人啊！快啲報官！快啲報官啊！我就係官。咁我係咩啊？本官就係天下第一神捕，京城六扇門中嘅第一高手，綽號豹子頭雷豹。呢幾個江洋大盜，我追咗佢哋7日7夜，原來係你窩藏佢哋喺度。大人，我真係唔知道呢件事㗎。唔知佢哋會嚟飲。大人，今日老夫個仔娶老婆，佢混咗入嚟，我都唔知道㗎。真啊！大人，你俾佢打我都唔敢呃你啦。包大人，你話係咪啦？包大人，你喺邊度啊？大人，包大人。大人啊，人哋踩過界，我哋仲匿埋台底，咪好冇面。使嘈啦，喺雪唞下涼咪幾好。佢而家氣勢強，我專登縱大佢嘅膽先，等佢咧就容易做錯嘢，個氣勢會轉翻弱。到其時咧，我出其不意行出去煎佢嘅皮，拆佢嘅骨。咩啫？我喺度研究點食乳豬，你都要偷聽嘅？哎呀！啊！哇！聽講你係呢度嘅官噃。冇錯係。你一定係官民勾結，包庇江洋大盜，以圖謀反。阿叔，佢啲屈公竟然拍得住你喎！嗱，既然大家同門師兄弟咧，揾到幾多兩份分啦？至多我要大份，你要細份。我要晒。又得啫，有咩吩咐細佬做啊？嗱，好簡單講句啊，我今日入嚟咧，其實就係臥底睇下你哋有咩走私漏稅、殺人放火咁嘅。咁就天有眼啦，我同豹大人咧就裏應外合，揭發咗你咧就係呢度殺人放火嘅幕後主持人，人嚟拖佢翻。大人真係包大人，冤枉啊！係咁話啦。多謝。佢哋話一個時辰籌到5萬兩過嚟，我哋仲唔翻衙門揾定2個紅牌阿官？2個點夠啊？要20個！你企喺度等等，我睇下啲女嚟未？等等。嚟啦！嚟啦，阿叔！嚟！點啊？到齊晒啦係嘛？你快啲同我過去好好地招呼豹大人，知嘛？大人。你條契弟，我包大人都夠膽嘢，你都算契弟啊你啊！包大人個仆街跌咗落個窿裏面啦！高手啊！做咩你哋玩啊？我叫你做嘢，你擺老鼠去咬人得嘅？豹大人你唔使驚，我幫你成日會幫你食晒老鼠㗎。等埋我阿叔。行快步啦！乾燒伊麵肯定冇，希望食翻籠紅豆沙嘅啫。天光啊，個橙錢偷笑啦！喂，我唔係大佬，我唔係。行事啦，包大人啊！我哋知道你神威蓋世，2、3日手勢收復咗炮頭，救咗戚家上下，我哋係代表戚家出嚟歡迎包大人你㗎，大家俾啲掌聲！
包大人，不如同咁多位街坊講幾句説話咧。講句有水準啲。乾燒伊麵食咗未？誒，包大人啊，我哋連乳豬都未食㗎，特登留翻隻豬等包大人你翻去慢慢食㗎。大家埋席啊！多謝大人，大人你真係神機妙算啊！都係我送俾你嘅賀禮。喂，老黑係咪真係乳豬都未食啊？喂，又係你啊細路，又想吐口水啊？咪嚟啊！我喐你啊！係送俾你嘅。包大人好嘢啊！多謝。你要好地對老婆，如果唔係我就鎖你㗎。仲有保重身體，得閒食多2嚿潤。去洞房啦！唉，快啲去洞房啦！啊，去啦去啦去啦！叔，靚仔靚女夾住，哨。燒三火燭。我嚟啊嘛！冚家鏟，你我哋一嚿攬大，食家唔家鏟啊！食家唔家鏟啊！唔好掂任何嘢。狗賊，你夠膽喺度逞強？你咬啊！你出嚟咬啊！我唔驚嘅。13叔，咪同你癲啦！睇住隻腳好喎。關我咩事？放牛啊！大膽犯人，你可知道？我咩都唔知道。你可明白？我咩都唔知道啊！混帳人嚟大笑，想打我？呢啲咪芝麻綠豆官想打我？你知唔知我係水師提督常坤常大人嘅仔啊？水師提督好大嘅咩？但係你20級到啦。常兄有份啊！常兄，中午茶你飲啊，馬騮飛啱唔啱啊？唔得，我係一個好官嚟嘅。喂，呢個章，天子犯法，與借民同罪。庶民啊，求其啦，皇帝嘅仔都係咁話嘅。戚秦氏。究竟係咪佢喺你屋企殺咗人？係啊，大人。戚家上下13口都係被常威所殺，請大人替我申冤。咁件事究竟係點嘅？你請講啊！大人，常威係我細奶奶嘅表親，佢成日都喺我屋企出遊。事發嗰晚，
因為我相公體弱多病，我就喺佛堂嗰邊同佢作福。突然間，有個人用手巾仔揞住我個鼻，我聞到一陣好重嘅藥味，跟住我就不省人事。當我醒返嗰陣，我就已經俾常威佢侮辱咗。你個禽獸印啊，同我打緊12738板，都係唔使，等我嚟。係咪阿叔，你唔好咁衝動，聽佢講埋先得嘅。你講啊，你講。嗰晚，你個禽獸，你唔係人嚟㗎，你唔係人嚟㗎。好啦，頭先嗰陣你暈咗，不如我哋嚟多劑補翻數啊！嚇！你唔好行埋嚟啊！你個衰佬啊！你背住我同呢個賤人搞搞震！收聲啊！放手啊！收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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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收聲！收聲！收聲啊！收聲啊！冤棍！冤棍！冤棍！要畜生害死我老婆，我唔放過你，我要報官！老爺！我要得你！我要得你！我要得你！講埋咋？打更佬，究竟當其時嘅情況係點樣嘅？我本來打緊更嘅，突然聽到戚家後花園隻狗喺度叫得好嘈，咁我入去睇下啦。點知見到遍地屍骸啊！仲見到常威同來福打埋一齊，跟住俾人踢咗一腳，暈咗，咁啊咩都睇唔到啊！全來福，究竟係咪常威殺死戚家13口㗎？係啊係啊，佢想連我都殺埋啊！你唔使驚，有大人喺度照住。救命啊！大人救我啊！你又話照住我。經已俾面咗我㗎啦，我唔喺度一嘢咬你喉嚨啊！多謝大人。跟住點啊？暫時將佢收監，驗明屍首再剁佢。先將佢收監，驗明屍首之後立即剁佢。係，想將我定罪，我未驚過啊！我未驚。講咩？你哋講咩？仲咁多嘢講咩？你掟錯咗人啦，好陰公啊！戚進士，你放心，我一定盡我所能，還你戚家13條人命一個公道。係啊，叔你呢鋪真係光宗耀祖。哇！咩事咁殘眼？呢啲係銀兩嘅光嚟啊，大人。係你？誒，公堂上各為其主啫。今晚就俾個機會不才補翻條數咧，好嘛？補咩數啊？書中自有顏如玉，書中自有黃金屋。只要大人肯賣一個少少嘅人情，就唔使讀書都可以擁有呢座黃金屋啦。有商量，有商量。咩意思啊你？常威常公子就係水師提督個仔，大人你已經知道。但係大人你又知唔知道水師提督常大人就係李公公嘅二弟啊？邊個公公啊？李公公唔通係李蓮英李公公？正是當今老佛爺跟前嘅大紅人李蓮英公公。哎呀，嚇死我！呢啲銀兩就係不才代替常坤常大人送俾包大人做見面禮。你究竟想點啊？提督大人嘅娘親年高90有7，佢一向都好痛錫常公子。佢知道常公子出咗事，直頭喊到肝腸寸斷。常大人只希望包大人你能夠俾常夫人去監牢見見佢個孫仔啫。嗱，大人不妨早啲休息，聽朝一早不才就要帶常夫人翻出去。咁嘅順水人情，大人又何妨做一次呢？你家叫做賄賂本官，乜呢啲唔係你做官嘅本色？我已經變成一位清如水、明如鏡嘅視錢財，要訓到官喎，話你聽。你唔係咁都收唔到風啊？我收到，不過我想你體諒下啲老人家啫。咁老人家要體諒嘅。所謂百行以孝為先。本官都有啲眼瞓，有為你帶路啦。係，咪住。本官瞓醒覺擘大雙眼，要見到常威企喺公堂出邊知嘛？一定，
多謝大人成全。唉，呢邊。老人家成100歲啊，想見下個孫咁解啫，冇事嘅。放我出去啊！放我出去啊！放我出去啊！你知唔知我爹係水師提督，我契爺係李公公啊！我要你哋冚家鏟！人當咧就千祈唔好傾咁耐，你知我好難做噶嘛，係嘛？咁佢又係老闆生，多謝。你係邊個啊？你阿嫲嚟睇你啊！阿嫲？阿爹，你想死啊你？你知唔知你而家犯咗彌天大禍啊？阿爹，帶我走啊！唉，你走到去邊啊？阿爹身為水師提督，你走咗朝廷都會逼我綁子投案。我今晚咁樣嚟見你啊，已經係非常之冒險㗎啦！俾人知道咗，我烏紗難保啊！咁點啊？我好驚啊！放心，阿爹請咗方唐鏡大狀師幫你打啦呢場官司。上公子，你一定要將今晚所做嘅每一個細節全部講晒出嚟，千祈唔好漏。呢件案有冇得掹啊？好彩而家只係3更，仲有2更時間可以做。做咩？將白嘅改成黑，將原告改成被告。聽日喺公堂之上，上公子你記住。咩事阿叔嚇？我明日起身升堂，你做咩家訪？陳大人倒探早就翻嚟啦。陳大人，唉，正牌之院啊，你係後備嘅啫嘛，咁佢病翻好，梗佢升堂噶啦。我見你瞓得咁冧啊，費事嘈醒你，順便就沖個涼㗎。哇！叔！大人，呢單嘢你就唔好講咁多嘢，病埋先啦。病埋啊！叔，嚟，呢度有張凳仔坐。職巡視，你話常威殺咗一家13口，除你見到之外，仲有冇見到？啊！全作。大人，一家13人，連埋隻狗，死者個個面色發黑，以銀針探喉，銀針變黑，可見佢哋全部都係中劇毒而死嘅。小人仲喺現場發現一煲糖水，混有砒霜劇毒。大膽刁婦！你一家13口明明係毒死嘅，你竟然話係常威打死嘅，分明係陷害好人。大人冤枉啊！大人，我睇住常威追住個家丁嚟殺㗎喎。邊個見到常威追殺來福㗎？我見到，打更佬都見到。打更佬，全打更佬啦咁就。大人，我冇見到常威追殺來福喎。我尋晚一入戚家後花園就見到來福追打常威啦，常威啊搏命反抗啦。後尾我俾來福踢咗一腳暈咗，以後就咩都唔知啦。喂，你琴晚唔係咁講喎，尋晚我仲暈陀陀，咪講到亂七八糟啦。你諗真就好講喎，呢嘢你跌埋啊你！全回村堂眾位注意。係啊，大人，尋日正午時分就係呢個女人嚟我藥材鋪度執藥，佢話佢屋企好多老鼠，所以買咗一斤砒霜俾佢啊。我冇大人，我冇去鋪頭買砒霜。我一係去嗰度幫我上官執咳受藥啫。何人擊鼓？大人，不才方唐鏡有狀詞呈上。狀告何人？我代表常家，一告戚巡視勾引常公子不遂，誣告我哋公子殺人；二告後補知縣包龍星貪贓枉法，冤枉好人。哇！大人，不才收到風，
包龍勝收咗戚秦氏3萬兩銀，而家後堂一屋都係銀兩喎。真有其事？唉，即刻入去後堂睇下。係。大人，我哋揦嘢啊，唔係，我哋去執屋先。稟大人，後堂真係有大量銀兩。包龍勝，本官而家暫時將你停職，真相大白之後再作定奪。戚秦氏絕對冇俾錢我，啲錢係佢俾我嘅。大膽！你而家仲冇告人哋？你做開聲，我打你30大板。我慳翻啖氣啦，佢哋夾埋嘅，嚟叫埋碌柱少做處男啦。契仔，今次契爺都幫你唔到啦。第3告，告你戚秦氏毒害親夫全家。大人，冤枉啊！真兇係常威啊！冤枉啊！大膽刁婦公堂之上，夠膽喧嘩亂叫，一嚟掌嘴。係。冤枉啊！大人。大人，點可以被告變原告，原告變被告啊？得啦！已經退咗職㗎啦，如果你再嘈，我打到你傻。一嚟，全常威。大人，小人乃係姚氏嘅表哥。尋晚小人無意中撞破咗戚秦氏同來福嘅奸情，戚秦氏苦苦哀求我唔好揭發佢，仲叫我當晚翻去同佢商量。我翻到去之後，見到佢煲咗煲糖水，但係全屋人都唔見晒，佢仲好風騷咁叫我飲糖水添。你講大話！你講大話！在場。大人，大人。小人有啲懷疑，唔敢飲，四周圍咁睇下，點知俾我發現，即刻全家死晒。跟住來福佢撞入嚟，想殺我，仲放狗咬我。我驚到走咗出去，來福佢追出嚟，仲突然之間大聲咁叫救命！我唔知道係咩暗號。跟住包大人就帶咗成班人走出嚟捉住我啦。你講大話！你講大話！你冤枉我！你冤枉我啊！你冤枉我！全龍婆，老身叩見大人，老身遵照大人嘅吩咐，同戚秦氏驗過身啦。戚秦氏喺案發嗰晚，的確有行房嘅痕跡，而且有咗2個月身孕添。大人，咁就冇錯啦。戚家二少爺體弱多病，大夫早已斷言唔會有子嗣。呢件事眾所周知。而家戚秦氏有咗新人，咁就更加證明佢係有奸情啦。全來福，來福叩見大人。大膽奴才，你竟敢主母私通，仲毒害家主上下，可知有罪？大人，小人的確同二少奶有私情。哇！但係落毒嗰個唔係我啊，係佢咋。我冇啊！戚秦氏會中意你，唔好噏得噏啊！冇憑冇據，邊個相信你啊？唔係啊，係二少奶佢中意我，話我有文才，仲送咗首詩俾我，我而家帶埋嚟㗎啦，我讀俾你聽下。金風玉露一相逢，更勝卻人間無數。兩情若是久長時，又喜在朝朝暮暮。大人，你過一過目啦。冤枉啊！大膽刁婦，竟敢私通家奴，害死親夫全家13條人命。而家人證物證俱在，鐵案如山，證據確鑿。我問你認罪唔認罪？冤枉難招啊，大人！大刑伺候。大人，唔好再打啦，佢頂唔順㗎啦。叔啊，你唔好再同佢撐啦。大人，我3代為官，知道官場係靠個屈字，但係呢鑊你未免屈得太過分啦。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唔好啊！照打！戚秦氏已經招認全部罪狀，依例應判予極刑，7
秋後處斬。係。收監。去到。落雪啊！6月飛霜啊！冤枉啊！冤枉啊！真係再審我啊！冤枉啊！梁叔，間屋空溜溜喎，仲點揾到證據啊？啲證據擺個台度等你嚟攞，要自己發掘噶嘛。13叔，好一條硬狗。係喎，唔通係戚家隻狗喪標？你點知阿叔？邊個寫嘅咧？啊，我記得啦，係你叫人唔好移動啲證物，同時註明嗰樣係咩㗎？咁就天助我也啦！揈個狗頭埋嚟。哦，反佢。哦。但佢顯然係頸骨盡斷，俾人做瓜㗎。咁點解啲人有中毒嘅？一定要驗屍。嚇！要人屍體好大鑊㗎喎。哇！原來用咁大支鋼針掹住啲骨，如果掹咗出嚟，肯定甩皮甩骨，一定係俾人用重手打成咁。但係支銀針變黑，證明喉嚨裏邊真係有毒㗎。太上啲啦，蘇臭啊！再睇睇第二件啦。你唔好淨係顧住擦喉嚨，試下擦個肚腩。如果真係中毒嘅，支銀針一樣會黑㗎。銀針冇黑，即係肚裏邊真係冇毒喎。肚裏邊冇毒，但係喉嚨裏邊有毒。唔通係先俾人打死，然後再將啲毒灌落喉嚨，咁啲毒咪落唔到肚咯？係啦，我諗到啦，好嘢！我諗到陳大人乜嘢喺度嘅？塔你咯，帶佢走！你兩個要人先啊，都揾條罪證啊，使你哋月光啦！陳大人，上大人做得好，都係上大人，你有先見之明，知道佢哋會翻嚟尋找證據，想翻案啫。今晚放把火燒咗呢度，毀屍滅跡。少人知道。仲有，斬草要除根，揾人喺監裏邊將包龍先。喂，兄弟，你同上面傾下，如果我轉做污點證人，咁睇下有冇得針？傻嘅你！你個質快你一步做咗污點證人，篤死你啊！而家翻咗屋企飲湯啦！你都有今日。講咩啊，僆仔你？呢啲咁嘅狗官，抵你入嚟監牢，俾人碎屍萬段。我今日心情唔靚，你唔好再幾拮㗎啦，隨時同你反台㗎。哇！你點啊？夠膽出嚟同我打過？你冇逼佢喐手，我真係兜頭嚼你㗎喎！你啲咁嘅狗官，抵你同戚家嗰個賤人一齊坐監。邊個戚家賤人啊？你講咩啊？再講多次。咪就係嫁俾廢奴鬼嗰個咯，佢就喺後面嗰埲牆咋？邊埲牆啊？呢埲牆？就你後面嗰埲牆。早啲講啊，仆街！青兒嫂，青兒嫂，我係包龍星啊！青兒嫂你喺邊啊？你唔好喺度貓哭老鼠，有咩罪名加喺我身上請隨便。其實我都好想落去同我相公團聚，
但係可惜我有咗戚家骨肉。個仔真係你同廢路鬼啊？唔係，你同你老公生嘅？我相公有張家傳嘅秘方，定期服用，啲肺病已經好返好多，而且仲恢復咗男人嘅能力。咁架勢？你做咩唔過嚟我呢度啊？今日可以痛痛快快咁折磨我。戚二嫂，你誤會啦，你裝我而家個款先。我為咗同你翻案，家連自己都衰埋。我怪錯咗你。冇相干嘅，但求有一日我出得翻去，你借張藥方我抄就好。但係官場黑暗，睇嚟佢哋今次一定要整死我為止。大人，我連累咗你。你唔好咁講啦，戚二嫂，你俾隻手指我。我唔相信呢個世界冇公理，我喺度應承你，只要我仲有一口氣，我都一定會想辦法出去同你申冤。多謝大人。13叔，你個死仔，冇講咁多啊！你判咗死刑啦！係啊，佢哋話你勾結汪洋大盜，販賣軍火，推阿婆落海，強姦隻豬。我絕對冇強姦隻豬，係佢哋要屈你啊嘛！你死緊㗎啦！所以我同阿爺商量過咧，喺你臨死之前，同你巴家樓一點炮，特登揾個黃花閨女同你打種。鐘大，我都要。睇你下次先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入去打種啦。如花，嚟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如花，真係你？唔係我，仲係邊個？唔好嘥時間啦，快啲嚟啦！有為，攞塊黑布過我蒙頭，然後入閘。唔使，我有支新招叫無敵撞穿牆。翻嚟呢招果然使得。唔好講啦，快啲走啦，叔！戚二嫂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會翻嚟救你噶。走啦！大人，我祝你一路平安，多福多壽。13，你翻嚟啦！好啦，阿媽終於有翻記性啦！阿媽，哎呀，13啊，你翻嚟就好咯，你阿爹病得好嚴重啊！阿爹，你點啊？阿爹，你冇嘢啊嘛？佢哋救翻你出嚟啦！哎呀，好啦，都係我冇用，丟晒你假啊真。唔係嘅，你唔夠人哋奸啫嘛！嗱，你知道嘛？貪官要奸，清官更加要奸。如果唔係，點頂得住啲奸人呢？仔啊，仔你上京告御狀啦，去啦！我正有此意啊，爹。呢度有半個餅，我馱咗20年噶啦，你馱住佢啦。半嚿餅咩意思咧？哦，而家個當今呢個刑部尚書咧，係我當年嘅生死之交。我睇住佢冇飯食噃，我淨得一個餅，我都俾埋佢食。後來咧，佢俾翻半個我喎。佢話將來佢飛黃騰達嘅時候，我嘅後人拎呢半個餅去俾佢見到咧，佢一定報答我㗎。但我驚住都仲係唔夠人鬥喎。點會咧？我哋姓包㗎嘛。喺宋朝啊，我哋有個祖先啊，叫做包拯，即係包青天。就包青天咯。呢個包青天咧，佢就寫咗本叫做《青天秘笈》，佢嗰本書喺我度啊，我學晒啦。你家下先同我講嘅，你收埋喺邊處嚟啊？嗱，你阿媽隔離攝台腳打麻雀啊嘛。哇！啲字咁深嘅。你真係小串嚟嘅。你冇心機讀書，你邊度識㗎？揾人教下你啊！我知㗎啦，爹。但係你仲有啲咩筍嘢攞埋出嚟過我得嘅？13啊，我哋包家仲有一把尚方寶劍嘅先王御賜嘅，你帶埋上京啊！把寶劍喺邊度咧？嗱，你拎住呢把尚方寶劍，上斬昏君，下斬殘臣嘅，你帶去。有為，把寶劍你好好地收埋佢先。阿爹！
殺熟狗頭做咩？你係咪想放我出去殺包龍星啊？你都唔方係好人嘅，你唔使講，我都會將包龍星碎屍萬段。喂，阿媽明明話俾咗幾廿定金你噶嘛，你帶咁多蘿蔔出嚟做咩啫？阿嫲話嗰幾廿定金咪就係呢啲蘿蔔咯。嚇？係啊，一日咬碌啊，都咪捱得到上京啩。係啊。阿叔啊，呢邊好熱鬧喎。啊，牛你咁似你嘅？都咁似嘅。阿叔，頭先你係咪咁整啊？睇嚟情況非常危險。過老哥啦！咪走啊！走啊！咪走啊！快啲啦，天黑啦！係咁啦，快啲去上船啦！解鬧！狗官，你咪走啊！唔使追得咁緊啊！得埋啊！女嚟嘅，你咁搏命做咩啊？我俾人追殺追到嚟呢度焗跳嘅啫，真係。狗官，你咪走啊！你走唔甩㗎！狗官，你咪走啊！狗官！咩狗官話佢話？佢叫我九姑娘啫。九姑娘，多謝兩位相救。呢位姑娘高姓大名？唔好提，唔講得。咁秘密？唔好提。唔講得。哦，咁算啦。係咧，點解你會俾人追殺嘅？唔使講啦，一定係嗰條友垂涎呢位嘅美色陰間不遂，所以就傻嘅，佢係男人嚟㗎嘛。唔使驚，一陣請你食飯，等你定一定驚嚇。夾餸啊，唔好客氣啊！啊，好大姐啊，你哋啲雜技團有冇去上京㗎？係啊，我哋係上京嘅，不過我哋唔入京城㗎。如果我哋一齊上去，如果我哋一齊上去多個人照應，咁你話好唔好咧？你問阿哥啊，但係你要幫手表演雜技㗎喎。我唔識㗎喎。唔識咪學咯。學？你夾餸啊，唔好客氣啊！誒，食埋呢隻雞髀咯。我哋間叫咩話？炒條菜啊！英台，你執埋包袱咁夜去邊度啊？
我喺度搞住你哋，都知你唔中意噶啦。咁我不如自己扯係啦。唉，走得去邊度啊？身如柳絮隨風擺，吹到邊我咪去邊。出邊風大雨大，無謂周圍走啦，一於留喺度，我招你。多謝晒。唉，咁我唔客氣啦。3兩道板斧有食有住，喺邊度揾啊？你話咁啱啊！你點入嚟嘅啫？個粒頭度有個窿噶嘛？個老鼠窿嚟嘅啫喎！我要縮骨功噶嘛？我話你個人縮骨啊，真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話時話啦，今日客仔爆晒棚，怕車都要同你孖鋪至得啦。咁點得啊？怕咩啫？大家都男人，除非你係。我唔係咧。唔係咪得啦？邊台快啲出嚟啊！嚟咩事啊？好睇。你有個親戚嚟咗啊！親戚？啊！我終於揾到你啦！收聲！我唔想見到你，你即刻同我唔係你啊！唔好講嘢啊！唔係啊！講啦都話嚇！我要做咩唔俾我叫你喎？九姑娘！誒，點解咁醒爬呢鑊？醒爬就唔使俾你執幾嘢啦！幾驚俾你穿晒煲添啊真！啊？咩九姑娘啊？唉，你又係嘅，人哋好心收留你，你就唔好瞞人哋啦嘛。唔好意思啊，兩位，其實佢係女仔嚟嘅。阿爸，係啦係啦，我哋個叫九姑娘嘅。咩啊？你係女仔嚟㗎？係咯，你知啦，個單身女子行走江湖好唔方便㗎嘛，所以佢咪要着到咁咯啊！阿女啊，過去同人講聲對唔住啦，去啦。哦，原來阿哥又係你，阿妹又係你，你都鬼馬咧！唔好笑我啦！啊，九姑娘，過嚟傾兩句嘢先。咪阻住啊！喂，今日同你講13叔啲嘢喎。好快翻嚟。我調查過㗎啦，呢個馬戲團咧一路表演一路上京，我哋得兩個蘿蔔點食得到上京啫？一於黐住佢哋黐飲黐食。使你教咩？阿哥啊，你咁都得？人哋係女仔嚟㗎。我點知啫嚇？好，咁而家你咩都知道晒啦。喂，煙台。嚇！今晚嚟我度瞓，我同你孖鋪啊！好啊！啊，咪住，我一個人瞓，我驚鬼㗎嘛！冇問題，我孖你孖鋪啊！哇！今晚月色好靚。陣間唔靚㗎，嗱嗱聲孖鋪瞓啦！你有冇試過喺屋頂上邊睇月光傾心事啊？至憎啊我唔記得邊個老人家講過，當月光最光最圓嗰陣，你向住佢講出自己嘅心願，一定會靈。咁你有冇向個月光許願？咁你有冇啊？細個許個願，曾經想做個好官，大個先知道好官唔易做，最怕就係貪官都做唔成，夾喺中間一事無成。啊，係啊！我喺碼頭嗰度聽到嗰個大隻佬叫你做狗官，你究竟係邊個？小姓包。你係包龍星？乜你識我嘅咩？附近幾個縣嘅人都知啦，你為咗同個犯婦人申冤，連官都冇得做，人人都話你勇敢嘅。其實我唔係咁勇敢嘅，上咗嚟咁耐都唔敢望下邊。喺我心目中，你係最勇敢噶。既然你逼我，唯有認啦，因為我人好低調嘅。仲有你千祈唔好報官啊，至多我出廳瞓嘅啫。你唔同我瞓，咁就好容易會穿煲噶啦。你上京告御狀，萬事都要小心啊！時時刻刻都要記住我啊！你視為一萬舞都要着多件衫啊！日日夜夜都要掛住我，知嘛？你唔准溝女啊！唔准溝女，唔准溝女啊！放心啦，我唔會。喂，我哋幾時再見啊？明年春暖花開日就係我哋再會之時，保重。呢個餅真係你嘅？係。細侄見翻你真係好，你阿爸點啊？家父已經過咗身。點解好人硬係死得早啲嘅？實不相瞞，我今次萬里迢迢嚟到呢度，係想請求大人你幫我告御狀，
你有咩冤情啊？小實原本都係官嚟嘅，係因為俾一個權貴嘅子弟勾結貪官。唔使講啊，豈有此理！本官生平最憎啲權奸子弟，目無王法。叔，今次真係守得雲開見月明咯。你話我聽，佢係邊個？係啦，我哋將佢即刻查辦。嗰個人叫常威，佢老豆就係水師提督常坤嗰個仆街冚家產。上書大人，你話點做咧？你哋認為應該點做咧？我亦得將佢兩父子嘅人頭攞嚟問事。叔，你問完就俾我問。你問完俾我，我再問。阿伯，你有冇興趣？我借你問一下。哦，我都有份。阿伯未請教添。在下常坤。原來係月黑風高殺人夜。死啊死啊！大人，好在你仲係深明大義，就係呢個人佢啲啦。咩啊？慳啲啊，過主啦。果然係官官相衛，但我老豆對你有恩，就算你唔幫我，都應該係咁要寫成我回翻100幾廿萬兩銀，我翻兩下買碗粥好喎。喂，你老豆當年就俾個爛餅我啫噃，最多咪還翻個爛餅俾你，不過我深明大義，還翻100倍俾你。你好嘢，有為，我哋走。咪住，一場世家使乜走咁快啊？食埋先走啦！人嚟，為兩位公子食餅。食啦！食啦！晒佢啊！想告我，就算皇帝老子嚟到都奈我唔何啊！不如殺咗佢哋算數啦。好，你哋響京城做乞衣，吊一吊佢老豆包不同嘅架。你冇嘢啊？嚇！我有啲肚餓啊！多謝常書大人幫忙喎。客氣客氣。阿家嫂啊，快啲入嚟多謝大人啦！多謝大人。得啦得啦，幾時抱孫啊？哦，快啦，下個月頭就係啦。到時擺滿月酒一定要嚟喎。一定一定。買啲啦嚇，拜神啊，拜啲神多自有神庇佑啊！姑娘，拜神啊，買啲香燭拜神啦嚇。喂，賣香啊！叔，呢鋪我哋真係俾人趕絕咯。傳人之路嘅。我知，但係我哋10幾日冇食過飯咧。多謝，多謝。唔係慳啲嚟㗎，官嚟㗎，大佬。哇！有包牌，嚟！喂！官啊！借個俾我，我10幾日冇吔過嘢。唔好攞啲包嚟，一攞咗你真係乞衣嚟㗎。你唔好理我，你做乞衣啊！聽我講好唔好啫？你唔好阻住我啦！喂，嗰邊有錢派啊！做慣乞兒懶做官，我死都唔做乞兒啊！你嗰啲鳳內流食霸王嘢未死過？哇，老友你食霸王嘢啊？係啊，真係，佢突然間食過。好，寧願做無賴嘅啫。外地嚟㗎啦，我一睇就知你達官貴人嚟㗎啦。啊，咁啊真係斟茶過嚟啦嚇，快啲啦，飲杯茶啦嚇。唔啱啊，嚟貴賓房坐，我自己上好酒菜嚟吔過嚇，你，氣唔好客氣啊。哇，呢位上高你跟住喎，咁平時食親要揼親喎。你食多住菜啊，嚟啊多嚿魚啦好嘛，食多嚿魚啦嚇。哇，食咁多你飽未㗎嚇？你不如咁啦，飲杯酒啦嚇，嚟，我敬你杯嚟，飲杯酒啦嚇。阻住啦！你飲杯酒啦，嚟啊飲。菜邊人嚟妓院淨係識食嘢？
佢絕唔係傻。我話佢眼角高，睇唔上啲庸脂俗粉，怕姐要出我哋嘅鎮山之寶。姨姨，好啦好啦，我哋出去先啦，出嚟啦出嚟啦。你唔好理我係邊個，我哋可以喺茫茫人海當中相識，都算係一種緣分啦。誒，唔好講，我哋大家試下眯埋眼，諗下對方究竟係咩性格、咩身份、咩興趣啊！1、2、3，你係女人，你係一個視錢財如糞土嘅清高女子。仲有咧？唔啱你就估下我係個咩人？你以前係一個咩人我唔清楚，但係你一陣一定係個傷殘人士。你個包袱一啲錢都冇，你夠膽入嚟我哋鳳來樓？咪埋啦你哋！我插埋嗰度間。哎呀！我唔入妓院，冇錢俾又大食大飲，學人叫雞，打到你細路都冇埋，以後冇得你用，咁大膽啊！聽到未啊？咁樣打先得噶嘛！真係冇銀兩嚇，咩都冇，啲鹹臭苦氣又似你，得本難書，冇帶本書。我燒嗰本書啊！本書唔燒得㗎，冇得燒啊！你啊，由今開始我做3個月間填數啊！大鑊佢條春花，盡力捽乾淨啲啊！倒咗啲水去。真係慘啦！佢梳咗之後個口就痕埋啦，咁佢點食飯啊？快啲叫你哋師頭婆出嚟！唔係我就數臭佢18代祖宗！烈火奶奶，咩事咁勞氣啊？你啲女搶晒我啲客啊，咁點計啊？人客水流柴，個個花心，有乜邊個搶邊個啫？唔得！我要你賠錢兼斟茶認錯，唔係我就燒你本數簿！咁你只係揾交嗌啫。老豆賣紙筆，自己爛紙筆，專食雞紙筆、大紙筆，你冇真係你真係鬧我，我數臭你！你當我自己數，我3歲死老豆，4歲死老豆，5、6、7、8歲死老豆，10歲勾佬，11歲勾佬，我全部當老闆佢俾我攞。你個死佬！你夠膽攞我佬出嚟，夠膽勾？我揸死你！你敢揸我夠膽劈頭？我你死人頭啊！知咩字？係咪個姓啊？你醜啊！醜條啲7歲勾佬、8歲勾佬，我4幾歲冇到你醜唔醜啊你？你肚腩大個幫我嗌交喎，講到你醜唔醜啊你？你做幾10年有乜成就？我訓練4朵金花，名震京師，係雞中之霸。啱，不過佢已經叫做嚟我度咯噃。乜佢哋冇話俾你聽咩？你人有老錢就冇啲雞油走佬，你唔死都冇用。你做人唔真係做鬼唔嚟，頭胎唔知地下世做緊菠蘿釘啊！點解啊？起完俾人劈啊！同我嗌交啦，扯！利用。
街啊！做咩？你唔好問我啦，你感覺唔到咩？眯埋眼先。又眯埋眼，上次仲俾你打唔夠咩？我唔會打你㗎，我淨係想揾一個人傾下偈咋。冇乜好傾嘅啫喎。我空虛，我寂寞，我凍啊！唔係咁大話啊！日日對住班臭男人，都冇一個講到心事嘅。我都係臭男人嚟啫。你冇咁臭。咁咪攬住我。使唔使啊？我唔會呃你㗎，我淨係要一個唔係好討厭嘅男人，俾啲溫暖我啫。真係唔掂喎。咪當係做善事咯。唯有係咁啦。嗱，俾一封利是添啊，講明啦。仆街啊！成天簡直溝我啲女。哦，係咪想揾交嗌？我咪同你嗌交，你食我嘅住我嘅屙我嘅瞓我嘅，仲溝我啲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係佢話做雞做到悶做到冇癮，我加安慰佢啫。你都係雞，仲係隻老雞添。有冇曾幾何時覺得空虛、覺得寂寞、覺得凍啊？有。關你咩事啊？唔關我事，我做雞竇都想雞乸好。佢一冇心機就墮慢啲客，啲客就會嬲，一嬲就唔嚟，唔嚟就執笠，執笠我就瞓街。你夠膽話唔關我事？你搏我仔，跟住收尾嗰2年嚇。收尾2年同你執骨。跟住生隻冇屎忽。冇屎忽嘅仔你生嘅。我睇你惡得幾耐？惡到你斷你為止。你冇裝靚個化妝，做鬼我做人。我做人夾到你抽筋，做鬼嚇到你失魂。點解你靚仔嗌交嘅威力突然間增強咗幾萬倍嘅？你唔好散開！靚仔，你有本事唔好走，我拖埋翻嚟同你嗌過。我等你。聽講你今朝早同隔離街嘅三姑嗌交，嗌到佢嘴都歪埋喎。小意思啫。你已經係我哋鳳來樓嘅嗌交第一高手啦。隔離又有人上門樓溝嗌啊！咁大膽！等我嚟，我而家喺度辦緊案。今晚你唔叫如煙陪我嚟，我就反住呢度揾犯人。千祈唔好啊！大如煙佢賣藝唔賣身㗎噃嚇。玩完佢唔俾錢，咁咪唔算壞咯。做乜嘢啊？炮頭嚟，快啲揾定你！喂，祠堂嚟㗎！大人，大人唔好啊！我嗌㗎，我嗌㗎！你嗌破喉嚨都冇人理你㗎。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禽獸！大人奸字陣啊，奸字陣啊！舔秋王嚟咗啊！佢又係揾如煙啊！真唔真？真，佢仲帶埋個打壞咁嘅後生仔嚟嘅。喂，有人有人！點親王？呢位咧就係如煙姑娘啦。抌抌抌抌抌！唔係啊嘛，咁正你都抌？靚到抌一聲啊！阿黃兄啊，咁你慢慢同如煙姑娘傾下偈咯喎。嚇？除啦。哦，你慢慢傾啊，慢慢啊。公子啊，唔好咁啦，我嗌㗎。你嗌啦，你嗌破喉嚨都冇用㗎啦。禽獸！大人啊，院房裏邊有客人入得去㗎。協理大臣邊個敢阻我？行開！大人，協理大臣。嚇！協理大臣，俾佢知道我喺度，話俾母后聽，咁咪大鑊！喂，出邊係祠堂嚟㗎？床下底。大人，你唔好入去啦，大人啊，大人。啊！你個死龜婆想呃我？如煙姑娘房邊有其他客啊？成台麻雀都夠腳咯，你掂至好啊，女？得咧。恨妹，恨妹，貴姓啊？愛新覺羅。
大人啊，唔好咁啦，我會嗌㗎。你嗌破喉嚨都冇人理㗎咯。哎呀，唔好咁啦，不過個男人都係咁㗎，你唔悶我都悶啦。收！有冇玩過鬥獸棋？象食老虎，老虎食貓，貓食老鼠，老鼠又可以食象，食咗啦老鼠。邊個？但英明神武創上雄姿，令人欽佩。小人啱路過此地，係抱住學習嘅心情入嚟觀摩下嘅。混帳，翻出去！好啊，不過小人向來口疏，出隊恐怕忍唔住口大肆宣揚，到時可能有100幾個人慕名而來為大人你吶喊助威添噃。我俾錢你快啲走啊！我俾錢你快啲做。我一係你嚟，你唔嚟我嚟，你走。好啦，你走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咩事啊，大人？哦，原來大人一早安排兩個觀眾喺度啊！好在我都唔執輸，出嚟。佢兩個邊個嚟㗎？佢兩個喺天橋底講古嘅，睇嚟會將大人今日嘅床上事蹟分成9集，每日不停輪流廣播，聽眾都唔少㗎。當我冇嚟過。嚇，1張？我哋4個人4把口，1張點夠揞啊？俾多3張你，走啊！多謝晒喎。星哥啊，你呢招拋字訣用得好好啊！攞飲茶。靚仔你都幾醒目。叩見皇上。你點知朕係皇帝㗎？小人斗膽，頭先喺皇上身邊執到呢條龍底環，請皇上恕罪。梗係剛才驚到甩褲啦！叩見皇上。朕今日微服叫雞啊，唔係，朕今日微服出巡嘅事，你哋千祈唔可以爆出嚟，邊個爆就誅邊個狗族。皇上，小人有一件事想請皇上幫忙，如果皇上唔肯，就算要誅狗族，皇上叫雞嘅事我都焗爆嘅。嚇！朕你都想屈？皇上。點解今日咁有雅興嚟卸下欣賞盆栽呢？朕其實見呢排天氣反常，廣東仲夏天落雪添，一定係有民間冤情，想問下幾位卿家意見啫。託皇上嘅鴻福，當今四海升平，人人安居樂業啊！咁就至好啦。咁點解有人向朕告御狀啊？皇上，一定係啲刁民蓄意誣告。誣告。但係包龍星個樣咁正直，一啲都唔似係刁民噃。包龍星頭尖額窄冇嚟貴格，佢老豆包不同以前係個貪官，所謂臭罌出臭草，佢直頭係刁到唔刁嘅刁民啊！皇上。係啦。係啊，佢真係咁刁。咁佢真係嚟過呢度告狀啦。全包龍星。叩見皇上。平身。佢係咪嚟過告御狀啊？係，皇上，呢個刁民為官貪贓枉法，向縣府上誣告小兒，行得之源明察秋毫，將佢革職。而家佢仲係通緝犯，所以尚書大人不受理啊。皇上點解會識得個通緝犯嘅？微臣響京城有啲耳目，聽講呢個刁民告狀失敗之後，去咗一間妓院做龜公。皇上當然絕對唔可以信一個龜公嘅説話嘅。唔通皇上喺佢嗰度？溫章，皇上點會去埋啲咁嘅地方啊？當然，我絕對冇做過龜公，只係匿埋寒窗苦讀，寫好狀詞，諗住再告御狀啫。你冇做到龜公？好。人嚟，快啲同我傳三姑。好彩收到料咋，諗住佢仲唔死。皇上，呢個女人就係鳳來樓嘅老闆娘啊，不如叫佢影形包龍星啊。係大人。係咪你哋妓院嘅龜奴啊？唔係。我未見過佢嘅。望咩啊？未見靚女啊？得啦，企埋一邊。既然佢唔係龜公，就唔可以信佢啦。包龍星，你有咩冤情可以同大家講？皇上，小人本來係9品候補知縣，但係慘被上司7品知縣陳百祥欺壓，將一宗滅門慘案顛倒是非，女事主懷胎10月都仲要處斬，請皇上主持公道。皇上，佢係一面之詞，而且仲係通緝犯。究竟佢犯咩事俾人通緝？佢擾人屍體。其實小民只係調查死者嘅死因，而死因確有可疑之處嘅。雙方都有啲道理，真係令朕費煞思啦。啊，不如我哋就賭一鋪咧。呢個就係番邦進口嘅蘋果，若然你能夠一刀飛中個蘋果嘅話，朕就將案件發還重審。
皇上三思啊！若然掟唔中嘅話，就即刻拉出去斬。皇上一於係咁啦。不過放喺台又好難掟嘅，不如就放喺朕嘅頭頂上面嚟。皇上保重啊！保重龍體啊！卿家果然係忠君愛國，不愧為國家嘅棟梁。朕就賜你代替朕嘅位置，你頂住呢個蘋果啦，掟啦！我你嚟啊！好啊！皇上，請問聲可唔可以准許小人蒙住雙眼節掟呢？你習慣蒙住雙眼嚟掟嘅咩？唔係，皆因小人見到會暈嘅。准就。嚟！皇上，我睇呢件有絕大嘅冤情，不如發還重審啦。唔好勉強啊！絕對冇勉強，我為正義而講嘅。包龍星上前聽風，包龍星，朕就封你為白虎巡按，連同提督大人、尚書大人、三司會審，即刻滅門慘案。炮頭，朕就封你為終身保護白虎巡按，英明神武高手，陪同包卿家離去。謝皇上。皇上，請問八虎巡按即係幾多品官呢？1品。好嘢！皇上，真係多謝晒你。幫到盡啦，宵夜你請。不如去鳳來樓啊！好嘢！時辰2到，斬！皇上聖旨，刀下留人，將犯婦人戚巡視暫且收監，等八虎巡按包大人擇日重審。包大人。家二少奶真冤啊！咁啊要幫到啊！阿爹，我今日一定要同你省招牌。嚇？做咩？點解你口黑面黑㗎？阿叔話唔黑唔似包青天啊，所以特登曬黑啲啊！阿叔嚟。大人。咦，阿叔，點解你咁白淨嘅？我戴住個面具嚟曬，淨係曬個印啫嘛。哦。話乜你曬到好似非洲雞咁？靚咗人嘢咯。今日本府有戚家13口被殺一案，被都察院發回本院重審，奉正如三司會審，主審係八虎巡按包龍星包大人，陪同重審嘅刑部尚書花大人、水師提督常大人同本院陳大人，公堂之上保持肅靜。今日嘅規矩咧就唔準講粗口，唔準提人老豆老母，唔準提性器官啊！我係八虎巡按，我俾翻少少特權啊！好難做㗎，最多俾你提老母啦。就提你老母。勁阿叔，你贏緊㗎！嚟！燕窩阿叔，呢個八虎巡按，不過張台大啲就唔使驚佢，一於嚼佢啊！濕下個口。你唔使驚佢㗎，我哋係李蓮英、李公公照住啊嘛，你要出盡法寶嚼佢，嚼佢。大咩大？我叫大人啫。人咩人？大人叫得唔啱啊？叫就得，啤又唔得。我啤咩啤？你啤我都啤。你唔啤我，點知我啤你啊？我大人啤你賤人得，你賤人啤我大人得。哼！我堂堂一個舉人，你叫我賤人，我要告上朝廷。賤人！大人，你咁講就唔啱啦！佢話晒都係朝廷陰。陰你老母！嚇！你唔可以喺公堂之上。封你老母！大人，唔使用到老母咁盡啦嘛。盡你老母個老母！
你仲唔係賤？我今日身為八府巡按嚟重審呢件案，都未人傳召你啦，你行出嚟俾我鬧啦！你係咪犯賤？係咪？你自己講係咪犯賤？你咪走！仲係高手真。我未叫你企出嚟，一係作賊心虛，一係身有屎。你講下你係咪？我同啲街坊一樣嚟睇熱鬧嘅啫，不過企出咗少少，最多咪企翻埋去。講唔對，企翻埋先講，企翻埋先講。黃先要來，黃先要來，企，到咗，吹啊嚇！咬我食咩啊？哎死啊！企咗出嚟，哎又企翻入去，咬我食啊嚇！彈出彈入喎，打我一巴。好啊！而有落面聽住噶啦，佢叫打我先打噶咋，真係。有啲咁嘅嗜好啊，咁大個仔都未聽過。大人，應該先傳范夫人斥巡視噃。范夫人，你有咩冤情即管講出嚟，我同尚書大人會同你作主噶啦。大人啊，你作主得噶啦，我幫頭幫尾嘅啫。大人，范夫人一家13口都係俾常威所殺，我仲俾佢侮辱咗。請大人伸冤啊！全常威，參見各位大人。阿常生，你知唔知戚家一家13口係點死嘅？係佢害死嘅。好，傳回春堂朱耳同仵作。大人，朱耳，你上次話戚巡視喺你度買咗1斤砒霜係咪？冇錯，大人。仵作。上次你話喺戚家發覺呢煲糖水係有毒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大人。各位，呢度1煲糖水，1斤砒霜，倒晒落去之後，哇！頂你個肺啊，仲結個芝麻糊，呢啲咁嘅嘢會有人肯飲？或者戚家啲人豬頭炳啫，都冇計嘅嘛。喂，唔啱你整啖啊！好嘢嚟，飲咗你個飛天。喂，好啱你。咁啊！你又夠豬頭炳啦啩，都唔制啦，唔通戚家上下會豬得過你？佢買1斤砒霜未必要落晒嘅。咁未用過嘅砒霜去咗邊度？我揾個戚家上下都揾唔到，更何況一個兇手如果用唔到咁多毒藥，為咩事要買咁多嚟惹人懷疑？所以實情就係你講大話。我冇講大話，大人。冇。呢本帳簿佢喺鋪頭撻嘅，砒霜根本上就好少人買。呢1年嚟你只係入過半斤砒霜，何來有人買1斤砒霜走啊？可能係小人記錯咗啫，大人。你幾個係除記錯，你加你又記錯啊！你咁多記錯，高手，小人在。我叫你起翻戚家13條屍骨出嚟查驗，有咩結果？大人請轉身。大人你睇，每一副屍首只係喉部發黑，其他部分好正常。而我炮頭當差30年經驗所得，死者一定係死後俾人灌毒，所以你啲毒只係留喺喉骨，而落唔到去腹部。每一副屍骨都有骨折嘅痕跡，而且用鋼針接上，分明係死於一個武功高手嘅重手之下。而事後就有人掩藏死因。常威，你聽唔到啦？大人，咁唔關我事啦。嗱，佢都識話啦，死者係死於武功高手重手之下㗎。我哋常公子根本唔識武功嘅，咁點可以證明佢殺人啊？佢唔識武功，嗰晚捉得佢咁辛苦，係我天生大力啫。係咩？人嚟，大刑伺候。係。唔反抗就夾到你仆街，但係一反抗就證明你識武功啦，你。李公公道。七爺，參見李公公。義兄，各位大人辛苦啦，我嚟呢度係聽審嘅，順便帶多少嘢俾我個契仔阿威啫。七爺。你要好好地做人啊！若然作奸犯科咧，連契爺都唔用得你噶。不過有邊個想欺負你、冤枉你嘅話，亦都唔係咁容易嘅。梗係啦，呢件就係老佛爺賜俾你嘅黃馬褂啦。嗱，你着咗上身之後咧，除咗皇上，邊個都唔打得你。大人，阿叔啊，家唔打得佢點算呢？爆飲毒添俾佢。大人，雖然戚家13口唔係中毒而死，
但亦都有可能係戚秦氏僱用殺手殺㗎喎。而且嗰晚都有更佬見到常威俾人打啦。正話要用刑嘅應該係戚秦氏先啱啊！冇錯，人嚟大刑之後。尚書大人都算機靈，風吹邊邊就向住邊邊擺，真係佩服佩服。包大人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講下嘢啫，唔啱聽咪講個第二樣啦。你唔准講老母。頭先邊個大人話過要施用大刑嘅話？冇錯，包大人唔好岔開話題。人嚟，將范夫人上甲棍。係。睇住，你話夾咪夾啊？我話唔准夾。咩話？哼，好大嘅官威啊，包大人！若果俾你做多2年官，恐怕連老佛爺你都唔放在眼內嘅咧。當然唔會放喺眼內啦，老佛爺係擺喺個心裏邊係尊重嘅，好似你咁成日拐喺個嘴邊嚟講，講到低晒啊！你咩居心啊你？你老母湊大你咁辛苦，你走去做太監，視為不孝；唔尊重老佛爺嘅視為不忠。你個不忠不孝嘅死人妖坐喺度嗌佢做咩？你好大嘅膽啊！你連我都敢鬧？我堂堂八府巡按呢度公堂最大我，喂你區區一個內務總管5品官，仲要嚟旁聽嘅，我企喺度你夠膽坐？我唔鬧你鬧邊個啊？好，等我奏明皇上，將你抄你老豆，行得出你個公堂再算啦你。人嚟落閘放狗。你唔使幫拖，呢度有我搞掂。我唔同你口舌之爭，快啲審案。好啊，小一鬼，你鬧邊個？邊個應咪鬧邊個咯？你呢個小王八蛋，我唔理你。陰陽賊，我頂你個肺，我塞你個胃，我丙到你花開又富貴。陰陽小一鬼。大人，包大人而家拖延緊時間，我哋去恐嚇證人。去。係。嗰個咪誤咗。係啊。做咩打成咁？佢喺公堂講大話，俾包大人查咗出嚟，原來佢收黑錢，冤枉呢個范婦人，所以將佢打成咁樣。回春堂掌櫃朱兒仲俾包大人下令用斧頭斬，攔腰將佢斬開2段添。救命啊！你做乜嘢？做乜嘢啊？幫死我腳臂啊，就唔喐啊！千祈唔好講大話，唔好行埋嚟啊！救命啊！碰死我啦！你做乜嘢啊？唔敢講大話，走開啲啊！救命啊！你喺我下邊搞乜嘢啊？我寫過雜字啊！我都唔識字嘅，你唔好搞我啦！哎呀，我死啦！到你哋上堂。你啊，檸檬頭、福鼠眼、青勾鼻、八字眉、葵扇耳、蛇多嘴、老姜牙、燈心頸、鴛鴦膊、長短手、高矮腳、雞胸、狗肚、飯桶腰，我係你，我死咗佢啦！我實叻到問除褲瞓周身囉柚印啊，抵你插住碌棍咯！我頂你啊！我頂你啊！你公公，你冇嘢嘛？你坐低先，坐低先。嚟。我丙你花開富貴啊！喂，包大人啊，點解仲唔用刑啊？你特登鬧交鬧咗3、4個時辰，係咪有心拖延時間？當然唔係啦，繼續。全打奸佬來福窿破！大人，我講真話，一件就還一件，應該先審咗戚秦氏先啦。冇錯，而家未輪到你哋，先將戚秦氏用刑。打死啊！好痛啊！唔係啊，我就嚟生啦！大膽婦人，分明係詐到痛，人嚟用刑！咪住，有龍婆喺度，佢接慣生，係咪作毒一樣就知㗎啦。好痛！係啊，大人，佢真係蘇得㗎啦。你公公，你嘅意思點啊？又唔係我審，你哋決定啦。我哋4個表決一下，邊個贊成用刑嘅舉手。哦，3比1，用刑。唔准！要表決就全個公堂嘅人一齊表決。邊個贊成范婦人蘇咗先嘅舉手。俾佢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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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俾佢生。
啊，提督大人。仲冇難煩啊！好啦，俾佢生咗先啦。係，本官批准范夫人退下產子。好痛啊！慢慢。打更佬，上次你份口供前後不符，我俾多最後一次機會你講多次。當日你入戚家見到啲咩？我大人，我見到常威打下來福，咁戚家隻狗就撲埋去咬常威啊！常威踢到隻狗飛起死咗，跟住來福就走啦。咁我都想走噶，點知俾常威一腳踢埋嚟，我暈咗啦。咁點解上次你唔係咁講嘅？上次阿方龍嘅俾咗500兩，我叫我咁講嘅。大人，你千祈唔好詐我。你唔好亂講喎！一個亂講啫，唔通個個亂講？來福，當問你究竟見到啲咩嘢？我唔記得晒啦。你咪同戚家少奶通奸，佢叫你殺死戚家13口嘅。唔關我事㗎，我淨係同佢通奸啫嘛。你話戚秦氏因為欣賞你文采，所以送咗首情詩過你喎。唉，人係將證物情詩交俾佢，你再讀多次嚟聽聽。金風玉露一相逢，更勝卻人間無數。兩情若是久長時，又喜在朝朝。咦？少咗幾個字咧？你想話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啊死蠢！呢個係咩字啊？你真係唔識第一字點寫啊？盲字唔識多個，夠膽話少奶欣賞你文采同你通奸，人嚟執佢！唔好啊，大人冤枉啊！喺方堂嘅俾咗5000兩，我冤枉二少奶嘅咋，我仲有3000兩收喺屋企做底啊！你個仆街食碗面反碗底，係你通奸啦！大人執佢啊！大人唔關我事㗎，我有證據，我根本就唔可以同二少奶通奸嘅，我攞俾你睇。唔好講咁多，攞出嚟啊！係。哎呀！小人自有家貧，所以就自己閹咗，諗住入宮做太監，點知係冇錢疏通，做唔成，今日喺戚家做工咯。今日我點同二少奶通奸喎？原來又係一個死太監。你慳啲啦，唔係話你啊。嗱，家好啦，我哋先將方唐鏡嘅功名革除，再慢慢審佢賄賂之罪，啱唔啱聽啊，大人？啱，你講咩都好聽㗎咯。方唐鏡，你好1、5、10將個真相講晒出嚟，我或者可以考慮將你輕判。講啊！方唐鏡同來福私相賄賂，兩個人都應該斬。你都算陰毒啦！大膽掌上去！喂，搞到佢哋兩個不似人形，連人證都冇人，咁點搞啊？13，我攞咗尚方寶劍俾你啊！阿媽你嗱，阿嫲唔好玩啦，家我哋好唔得閒啦。出翻去先，條鹹魚你自己整咗佢食啦。魚今次係真㗎啦！尚方寶劍，你先入邊好喎，話唔定今次係潤腸嚟啫喎。哇！真係尚方寶劍啊！常威，你以為着住黃馬褂我打你唔到係嘛？喺我白面包青天面前，你冇得狡辯啊！等我用把寶劍將你逐隻手指斬落嚟，問你招唔招供？小乜鬼你借名啊！嗱，呢把寶劍上斬揮軍，下斬殘神，斬親你唔好意思啊！大清開國咁多年，從來冇聽過有咩尚方寶劍。你嗰把咩劍？尚方寶劍啲高級嘢，你啲二打六梗唔識啦！阿嫲話俾佢聽，呢把寶劍係邊個皇帝賜俾我哋包家嘅？係明朝崇禎皇帝。係明朝？你用明朝嘅劍斬清朝嘅官？你擺明係作反！其實咁嘅，我見現場太過緊張，咪同我老母出嚟詼諧下，志在搞下氣氛，唔係咁介懷係嘛？如果你吞咗佢，我就當你玩啊！好，你話點咪點咯。多謝晒，俾面啊大家，多謝。冇事啦，家下翻埋位繼續審。剛才嘅事算啦，你再攞唔出咩證據控告常威，你就推堂，咁常威就無罪釋放。哎呀，生咗啦！恭喜啦，恭喜啦！唔准胡鬧，快啲決定。既然係咁，我冇法子啦，唯有玩一鋪滴血認親。滴血認親？滴血認親？冇錯。好啊！嚇下佢先。嗱，常威你口聲聲話冇強姦過范夫人，
咁佢而家生個仔肯定唔關你事，你哋嘅血一定撈唔埋嘅。如果你夠膽滴，就證明你冇講大話；如果你唔敢滴，就證明你係奸夫。係啊？怕咩？溝得埋嘅你就係兇手，分明係先強姦後殺人，冇得抵賴啦啩？忍係虎頭鍘死後，冇理由，冇理由！契爺，個仔唔係我㗎，絕對唔係我㗎，契爺！契爺你唔使驚，有我喺度。我啊！如果你唔係奸夫，兩條佢點會溝得埋？不過一定係你個仔，你冇得解釋嘅，一定唔係我嘅。咁咪診完佢之後，第日就話有咗，邊會咁快啊？哦，嗰晚診完，你呢個畜生啊！你夠膽呃我啊！開心啦，一真相大白啦！我唔理你㗎啦！唔該，姐姐，相公，你做乜嘢啊？老婆，你走嚟呢度做咩？唔係你同老爺叫我帶蘇蝦嚟嘅咩？嗰個係我哋嘅仔，你話嗰個係我哋嘅仔？你個冚家富貴，你陰我，陰你咪陰你，做咩啊？講咁多做咩啊？落閘放狗！我唔理啦，我走。契爺，契爺，唔好埋你啊！衰仔，你想作反啊？一早話你識武功㗎啦，呢鑊你仲唔斷到正正？埋親嚟我碾死佢啊！哦，李公公今次要委翻你為國捐軀啦，我會奏明皇上將你封光大狀嘅。落閘放狗！咪埋你！拍到掟佢埋！大人，係我啊！見到，出去打過啦，高手。俾你害死我啦！我踢死你啦！唔該大哥，唔好啷得咁大力啦，我坐到頭車會暈車浪㗎。恭喜包大人生意興隆。哎呀，多謝多謝，但係我而家已經冇做官啦。你妹夫啊，做咩事有官唔做，走嚟開藥房啊？以你嘅智慧，好難解釋你聽㗎喎。喂，你睇下你嘅細妹同埋如煙。老婆，小心啲啊，錫啖先。大嬸、二嬸。我咧將我先夫嗰張包生仔嘅藥方俾咗包大人喎，佢食咗之後就雙喜臨門，而家仲做埋生意添噃。帶你嘅，係啊，印度嚟㗎，係啦，大把。我之所以有今日，都係多得皇上嘅提攜，我對佢都非常掛念嘅。好在我仲收埋皇上呢一條龍底環，聞一聞好精神，索一索舒筋活絡，舐一舐唔會兩頭擺添㗎。嚟啊！唔好執輸啊！欠親皇告。哎，王爺大駕光臨，有失遠迎，恕罪恕罪。包兄，今日你開張，我唔可以恭喜你。有個壞消息講你知，皇上駕崩。皇上，點解會咁啊？點解會咁啊？皇上究竟點死㗎？病咯。咩病啊？係花柳病。哇！